师傅，蛤蟆功唔系我哋打人，系我哋保护人噶。我哋以后无论点都好，都唔可以做坏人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 你試過打一個唔應該打嘅人啊？冇，從來都冇。捉佢啊！你入緊廠嘅喎。 做徒弟嘅话，撤出吓。 原来龙虎门嘅功夫就系得咁渣咋。